呢個有少少吉吉地喎。嗯。因為要轉入皮嗰度吉翻出嚟啊嘛。你學咗幾耐啊？你學咗幾耐啊？一日都唔使。你整埋我隻手指嗰嚿肉嘅。係啊，鏟走晒白色嗰啲皮嘛。哦。原來咁。得未啊？呢隻得。我係咪要揾條脷舐下嗰啲髮色喎？唔使。哇！你呢隻手做到喎。係咩？係啊。你叫咩師傅啊？我揾人幫你，我揾人介紹俾你啊，好冇？呢隻手指。好冇啊？你叫咩名啊？唔關你事。收幾多錢啊？唔收錢。唔收錢嘅。睇下呢隻。嗯，有咩問題？係喎，好核突。白色呢度啊，係白色。喺吹咩啊你？吹走啲粉，豬肉嗰啲，豬皮嗰啲粉。好似仲白咗咁嘅。啊，係咪人有得？係啊，靚咗啦嘛！哇！你冇解到多喎。幾錢啊？都話唔收錢咯。淨係對我唔收錢啊？唔係啊。個個都唔收啊？係啊。